你好，我係 Inspiration Lesson 數學科老師 Mr. Nelson。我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啲中一題目嘅運算技巧。好啦，我哋一齊睇下另一類題型啦。呢類題型就係體積嘅題目嚟嘅。我哋首先睇題目 Find the volume of the above triangular prism。咁上面有個三角柱體啦。咁三角形 ABC 就係呢個柱體嘅底部。咁16 cm 呢度呢條線咧就係呢個立體嘅高度嚟嘅。其實，咁我哋要計呢個三角柱體嘅體積嘅話，首先我哋要知道條方法先，就係 base area of prism times height of prism， 即係底面積乘個立體高度。咁底面積因為三角形就係底乘高除2啦，所以就係10乘8除2就係個底面積。我哋再乘翻立體嘅高度16 cm 乘16。咁我哋根據翻我哋約簡步驟啦，最尾得出就係640 cm cube。咁所以我哋寫埋答句 The volume of the above triangular prism is 640 cm cube。